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啊，最近 Unity 就問我有冇興趣試下佢哋嘅讀卡器啦。咁同大家去試下啦，佢嘅讀卡器都冇乜問題嘅。咁其實咧，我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唔同嘅牌子，一啲咧比較高級 USB 嘅4.0啦，一啲高級啲嘅讀卡器啦。咁大家都話幾好用嘅。咁至於今次咧呢個嘅產品咧，有啲咩值得咧我去講下咧？咁啊同大家咧開箱去睇下啦。咁其實老實嘅，咁原本咧即係都考慮緊，喂咁會唔會有啲重複啊？咁之前都已經介紹過一啲比較高階啲嘅讀卡器。咁啊，今次有啲咩唔同呢？咁其實呢個讀卡器呢，咁啊首先講一講佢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呢可以手機啦同埋電腦啦互用嘅。咁有啲人就會話：咦，平時嗰啲用唔到用手機咩？其實係用到嘅。咁但係呢個設計呢，有啲唔同喎。咁啊點解呢？咁同大家去講下啦。咁首先咧，佢因為佢係磁吸設計啦，所以如果大家用落手機咧，係會咧可以直接磁上去嘅。咁其實咧，佢有啲咩用處咧？咁我自己覺得佢除咗個讀卡可以讀到你自己相機嘅相片之外咧，咁因為而家你知啦 ，SSD 又貴咗啦，咁啊所有嘢都貴咗啦，其實係。咁啊有陣時咧，即係想用啲電話咧，即係譬如 iPhone 啦，可以拍 ProRes 啦、ProRes 4啦。咁啊，想用一啲咧，即係高格式咁，但係佢要外錄嘅話咧，咁其實你就可以用翻你自己本身相機一啲記憶卡去到利用呢個讀卡器就可以拍得到啦。咁有啲人話唔係，我唔係用 iPhone 嘅，咁咧佢都有跟一個磁圈俾你咧，貼翻落部手機度咧，咁啊你就可以用翻嗰個磁吸噶啦，咁一樣都係可以嘅。咁另外因為佢係咧本身係手機嘅即係設計啊嘛，咁又佢仲有可以有2個 USB 位嘅，咁大家會睇到咧，即係佢機身度咧，其實咧除咗有指示燈啦，咁啊佢就有2個 USB-C 嘅位㗎，咁一個咧就係可以供電啦，一個咧就係過數據。咁有咩用咧？就係話如果大家用緊手機拍，你都知啊，係取電取得幾快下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可以插住嚟拍啦，亦都有多一個 USB 位咧，俾你做一個供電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插住咁樣拍。咁呢個咧就係本身佢一個咁嘅設計嚟嘅。咁另外廠商都俾咗一條咧，即係幾得意嘅 USB 線俾我哋試啦。咁就係一條咧可以係做鎖匙扣嘅 USB-C 線嘅。咁啊支援啦，即係 8K 60Hz 嘅 HDMI 信號啦，亦都係240火嘅充電啦，亦都係支援咧數據嘅。咁啊，所有嘢咧都係咧喺晒條線度可以做得晒啦。咁啊，唔係嗰啲咧淨係充電線啦，淨係得一個功能嗰啲嚟嘅。咁當然啦，試讀卡器一定要同大家試下個速度啦，因為始終讀卡器咁啊，試下讀卡同埋咧寫入個速度啦。咁因為最直接影響咧大家使用體驗啊嘛。咁呢個咧就係咧就我哋去試下呢個 AJA 標準之下咧行 1GB 嘅 file size 佢嘅速度。咁啊而寫入咧就有975 MB。咁讀取咧就有1129 MB 嘅，咁我覺得咧呢個咧係 1GB 嚟講咧，即係可能咧就唔係太試得太清楚啊，因為可能佢仲喺咧個 Mac 機嘅 buffer 影響之中。咁啊，我同大家一定會試埋咧大 size 嘅 file 傳取。咁啊，你見到喺個大 size 64GB 嘅傳取之下咧，讀取係979 MB，而呢個寫入咧就係952 MB。呢個表現咧都係非常之優秀，你見到條曲線咧係直嘅，咁亦都係表示啦，即係張卡又好或者個讀卡器又好啦，其實個表現咧都係非常之接近佢原廠嘅表現，亦都係咧好穩定嘅。咁呢樣嘢都係咧，即係如果大家用啲平嘅讀卡器，唔單止會係可能 drop bit 更加容易咧會損害到個資料嘅。咁雖然我係唔係話同佢打廣告嘅，純粹因為佢俾我試啦，咁同大家去講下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即係點解都會講下即係呢啲讀卡器咧？咁其實其中一個咧，如果你用手機去用讀卡器嘅話咧，其實係非常之危險嘅，冇錯。即係唔係同佢打對台，即係唔係話佢講衰佢，只不過咧係有一啲唔知名嘅牌子，有唔知名嘅設計嘅芯片，又或者唔知名佢嘅電腦設計咧，係對張卡非常非常之危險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如果大家要留意一啲比較後生啲嘅即係女孩子啦，或者男孩子咧，佢哋好中意咧直接係用一啲讀卡器插落手機讀卡。
咁但係問題係咩咧？就係佢哋咧成日都會唔小心或者唔知道咧，用咗一啲送嘅讀卡器或者平嘅讀卡器，淘寶嘅讀卡器啦。咁當然淘寶唔係淨係得唔好嘅，咁有啲好平嘅咧，真係唔好用啦。咁啊真係會咧，因為佢哋電源啦或者佢哋嗰個芯片嘅問題咧，可能咧會整嗰張卡壞啦，甚至乎咧即係佢會燒卡啦，亦都係咧資料佢唔見咗啊。咁所以咧呢樣嘢都係大家要小心留意嘅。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咧，而家大家越嚟越係多用手機啦，去執相又好啦，又或者係咧去旅遊嘅時候 backup 相。因為好似我自己為例啦，我自己嘅電話都買到比較大容量啊，咁有陣時咧都想喺電話上面處理啲影片或者相片啦，咁都要靠啲讀卡器咧去用啊。咁至於即係大家有冇需要咧，我覺得睇下本身你有冇個讀卡器啦，咁亦都係咧即係究竟個讀卡器嘅功能啱唔啱你。咁好似我自己咧就會經常使用 iPhone 咧嘅 Pro S 或者 Pro S 4去拍片嘅，咁呢樣嘢咧亦都可以俾到我咧，無論係讀卡器啦，又或者攞嚟拍片咧，都係有用嘅。咁呢個當然係我自己嘅用法啦。咁至於大家有冇用處咧，就可以按翻自己需要啦。咁其實 Unity 咧，其實都有其他嘅讀卡器嘅。咁例如咧，即係佢有同款咧，都有一個 SD 啦同 microSD 嘅讀卡器啦。咁都係支援咧 USB 嘅100伏嘅載嘅即係輸入嘅，即係兩個 USB-C 嘅 port 啦。咁亦都係咧可以做磁吸嘅。咁如果大家即係話真係唔需要即係咁大隻嘅話咧，其實佢仲有一隻咧就冇磁吸嘅版本咧，都係平啲嘅，咁都係按翻自己需要啦。咁其實都係啦，都係嗰句啦。咁大家去買讀卡器時候都要小心咧，呢個即係唔好買啲雜牌，即係無論你即係咪買呢個牌子都好啦，因為我真係冇收佢廣告費啊。即係咪買個牌子嘅話，都要小心咧，啲讀卡器咧即係究竟個質量係點樣，因為咧絕對會影響你當下咧拍嘅嘢。咁而家一陣間咧，即係如果真係 touch wood 唔好彩咧，全部嘢冇晒，甚至乎燒卡咧就大件事啦。因為而家你知啦，讀卡器事少啊嘛，你張幾億卡先事大啊，因為張卡咧而家真係好貴好貴啊！咁希望今日呢個簡單嘅小分享啦，咁令到大家咧就知道咗呢個品牌啦，亦都係有個咁嘅讀卡器啦。咁亦都係提醒大家用呢啲讀卡器嘅時候嘅千萬要小心啦，因為真係唔好用啲平嘅讀卡器啦。咁啊資料無價，亦都係而家啲記憶卡都係有價㗎。咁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啦。咁啊下一次再同大家講更加多新嘅產品，更加多唔同嘅話題啦。下次再見，拜拜。